好，大家好，咁咧就今次同大家講下呢個啦，Double Pass Transistor Logic 嘅。好，咁咧首先就睇下啲 logic 機先啦，呢個係最基本嘅，因為如果你連啲 logic 機都搞唔掂咧，你係做唔到嘅。咁最簡單 AND 啦，AND 咧就要全部一係一啦。嗱，A、B 咧就 input，咁 F 咧就係個 output 嚟嘅。咁只要個 input 裏邊是但一個係零咧，嗰個 output 都係零噶啦。咁啊，所以 AND 咧就係0001。咁 LAN 咧就係倒翻轉嘅 AND，咁啊，所以零咪變一咯，係嘛？咁所以 AND 係0001，LAN 咧就係1110啦。到我話啦。我話咧就只要任何有一個一咧都係出一嘅，咁兩個零咪出零咯嚇。咁只要呢度01都係一啦，因為有一個一啊嘛，10都係一啦，11都係一嘅。咁仲有個羅話機啦，咁咧就同個我話相反嘅，咁所以由0111變1000啦。咁到呢度咧有個大家可能陌生少少嘅就叫做 exclusive OR 啊。exclusive OR 咧其實就好簡單啫，數單數嘅一。咁第一行有冇單數一咧？冇啊嘛，冇咪零咯。第二行係有一個一嘅，一個一咪一咯。第三行都係一個一嘅，咪一咯。第四行兩個一，雙數一就唔係一啦，就係零啦。所以數單數一就係 exclusive OR 啦。咁 exclusive law 咧 ，XNOR 咧就同 exclusive OR 咧倒翻轉。咁所以只要係非單數一咧就係一啦。咁呢度唔係單數一啦，兩個零一咯，單數一零咯，單數一零咯，兩個一雙數喎一咯，就係咁啦。咁另外就有個 LOT 機啦啊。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兩個 input 嘅，咁三個 input 都係一樣嘅啫啊，三個 input。嗱，去到三個 input 啦，三個 input 其實一樣嘅啫。AND 咧就係全部一先一啦嚇，三個都係一，就係一啦，其他都係零啦。咁 LAN 咧就倒翻轉嘅 AND 機啦嚇，咁啊就對翻呢度啊，呢個一咪變零咯，其他全部零嘅咪變一咯。OR 機啦，OR 機嘅三個裏邊只要是但一個係一，都出一啦，咁三個都係零咪零咯。羅機咧同 OR 機相反，咁零咪變一咯，一咪變零咯嚇。到 exclusive OR 啦，嗱三個 input 都係好簡單啫，我教咗大家啦，單數一啊嘛。第一行三個零，即係唔係單數一啦，零啦，單數一一啦，單數一一啦，雙數兩個一喎，零咯啊，得一個一，單數一，兩個零，兩個零，三個即係單數啦，咪一咯，就係咁啦。咁 exclusive law 咧就係同 exclusive OR 倒翻轉啦，就非單數一。咁第一個就非單數一啦，係咪？咁啊一咯。咁第二個咧就係單數一，就係零咯。嚇，咁啊單數一零，非單數一一。咁啊單數零，非單數一。咁啊單數就非單數嚇，咁咪一啦。咁啊單數就係零啦，就係咁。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 gauge 啦嚇。好啦，咁呢個 double pass transistor logic 咧就有兩個樣嘅。嗱，呢個咧就係嗰個 double pass transistor logic DPL 啦。咁另外咧呢個咧就叫 CPL，呢個 common input 嘅 double pass transistor logic。咁啊另一個樣。咁啊嗱呢個咧就我哋X 咧就係 input，X 就係 input，Z 就係 output。咁 F 咧就係個 function 啦嚇。咁呢度一樣，咁呢度咧因為呢度動咗落去啦，所以呢個 input 咧就俾埋下低用嘅，俾埋下低用。咁啊，所以咧呢個 A 下低又係 A 咯，嚇呢個 B 下低又係 B 咯，咁樣。好，咁咧其實我哋個 function 會係咩咧？我哋睇翻個 input 啦啊。如果 X1係等於一嘅時候咧，
咁呢度 lock 咗啦，咁即係唔通咯，係咪？咁呢度通喎，如果 x 1等於1嘅時候，呢度通，咁 f 咪會等於2 set 2咯。咁如果 x 2係等於1嘅時候，x 2等於1嘅時候呢度通啊嘛，咁 f 咪會等於2 set 4咯。咁 x 1等於0嘅時候，咁下低唔通啦，上高通啊嘛，咁所以 x 1等於0嘅時候咧 ，f 咪等於2 set 1咯。咁當2 set 2等於當 x 2等於0嘅時候咧 ，x 2等於0，咁 f 咪等於2 set 3咯。其實就係咁嘅啫，好簡單嘅。好，咁我哋咧就做一題例題睇下啦。咁個題目咧就係叫我哋咧用呢個 DPL cell 咧就做一個 exclusive OR 機出嚟啊。咁我哋首先咧第一步就係要咧畫翻個 truth table 出嚟。咁個 truth table 咧一開始教咗大家啦，呢個咧就係 exclusive OR 嗰個 truth table 啦。咁嗰個output 咧就係0110啦。好啦，咁我哋點咧？嗱 input A、B 咧分別就係 A、B 啦，A 啦、A 啦、B 啦、B 啦。咁個 function 嘅 output 咧就係睇 F 啦。好，咁我哋從第一行睇到啲咩咧？打橫呢個第一行，當 A 係0、B 係0嘅時候咧，個 function 等於咩咧？嗱 A 係0咧，就代表下低唔通啦，上邊通，所以咧 F 咧可以呢度咁樣通過去，所以 F 等於2 set 1。B 係0嘅時候呢度通，所以咧 F 等於2 set 3，所以咧我哋知道2 set 1、2 set 3等於 F 第一行啊。咁就 F 咧就等於2 set 1啦，等於2 set 3啦。咁另外呢啲 A、B 光點走出嚟嘅咧？嗱，因為我哋睇翻呢個 function output 嘅 value 咧係0，係咪同 A 一樣啊？所以等於 A 啦。或者係咪同 B 一樣啊？所以等於 A or B。咁0咪光咯，所以就係 A or B or 光啦。好啦，第二行啦，第二行咧就係 A 係0，B 係1嘅時候，A 係0照樣啦，都係F 等於2 set 1啦。咁 B 係1嘅時候咧，到下邊通啦，下邊通上邊唔通啊嘛。咁即係話咧，呢個時候咧 function 咧就等於2 set 1同埋2 set 4嘅。咁2 set 1、2 set 4啦，所以就係2 set 1、2 set 4。咁另外咧就對比翻嗰個 function 啦。咁1呢度係0啊嘛，所以咪要巴咗佢咯，所以就巴 A 啦。咁 B 係一樣啦，所以照寫。咁今次1啊嘛，1咪 VDD 咯，所以就係咁樣走出嚟嘅。咁到第三行啦，第三行咧就係10，A 係1，B 係0。嗱 A 係1啦，就呢度導通啦，B 係0就呢度導通啦，所以 function 咧等於 set 2 set 3啦。set 2 set 3，咁另外咧同個 A 一樣，所以就咁寫 A 啦，同個 B 相反，所以巴 B 啦，咁佢係1咪 VDD 咯。好啦，第四行啦，第四行11即係下低兩個通，上邊唔通啦，咁所以咧 function 咧就會呢度導通，呢度導通，所以咧就等於 set 2 set 4啦。set 2 set 4，咁咧對翻，咁佢係0啦，咁所以咧就係巴 A 啦，巴 B 啦，同埋光啦。OK，咁我哋就寫到呢4個嘢出嚟啦。咁寫到呢4個嘢出嚟咁我哋仲可以做啲咩咧？就係話我哋對翻2 set 1。嗱2 set 1咧就出現喺呢兩行啦，第一、第二行。我哋睇下呢兩行咧有啲乜嘢係符合嘅。嗱咁如果佢又係 A 又係巴 A，咁就唔使理啦，係咪？咁如果係兩個都係 B 喎，即係 B 就係真㗎啦，係咪？咁如果佢又光又 VDD，即係唔使理啦。咁所以咧2 set 1咧就會等於 B 啦。好啦，咁2 set 2又點咧？2 set 2咧就睇呢兩行呢兩行，咁兩個都係2 set 2啊嘛。咁有 A 有巴 A，即係唔使理啦。呢個淨係巴 B 啫喎，所以巴 B 就得啦。咁呢個咧光有 VDD，咁又唔使理啦。咁所以咧只會等於巴 B 啦。好啦，2 set 3啦，2 set 3咧就睇呢兩行1、3兩行，咁就有 A 啦。咁呢個 B 就唔啱啦，因為呢個巴 B 呢個 B 咁 VDD 較光，即係又唔啱啦，所以咧就所以 set set 3咧等於 A 啦。咁 set 4咧睇第二、第四行啦。第二、第四行咧巴 A 嘅大家都有嘅，咁咪等於巴 A 咯，其他都唔係啊嘛，咁咪巴 A 咯。
咁其實就做完㗎啦。咁呢個其實咧，我哋就唔係將佢寫翻喺度咯。2Z(A) 就係等於 B 啦，2Z2咧就等於巴 B 啦，2Z3咧就等於 A 啦，2Z4咧就等於巴 A 啦。咁呢個嘢點睇咧？嗱，當 A 係零，B 係零嘅時候，咁啊即係上邊兩個導通啦，上邊兩個導通，所以 function 咧就等於 A 或者 B 啦。咁咪睇翻答案咯。嗱，function 咪等於 A 或者 B 咯，係嘛？A 係零，B 係零啊嘛，A 或者 B 都係零啊嘛，咁咪啱咯。咁 function 當 A 係零，B 係一嘅時候，A 係零，即係呢度通啦，B 係一，即係呢度通啦。咁個 function 咧就會等於巴 A 或者 B 啦。咁佢係一啊嘛，咪即係巴 A 咯，或者一咯，就係咁嘅啫，如此類推。咁呢個咧就係 DPL 嘅一個例題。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再落啦。再落咧就係去一個common input DPL，即係話咧呢個 input 咧就兩個咧駁通咗，咁即係下低係冇 input 嘅，呢個係 A，呢個係 A 咁呢個 B 呢個 B 咁其實呢度有 lot 啊嘛，所以呢個咪 lot A 咯，呢個咪 A 咯，呢個係 lot B，呢個係 B 咯，就係咁嘅啫。咁呢個咧就叫做 common input DPL。好，今次我哋嘅例題咧就要做一個 AND 機咁我哋又係啦，俾翻個 truth table 出嚟。咁 AND 機嘅 truth table 就係0001啦，各個 output 一樣啦。我哋喺第一行，當 A 都係零，B 都係零嘅時候咧，咁樣就係上面導通上面導通。咁所以就係2Z1、2Z3啦2Z1、2Z3。咁跟住對翻啦，function 咪等於 A 或者 B 或者關咯A 或者 B 或者關啦。第二行咧01嘅時候 ，A 係零就係2Z1啦咁導通。咁 B 係一嘅時候就2Z4導通啦，所以就等 F 都係2Z1、2Z4啦。咁另外咧零啊嘛，同 A 一樣，所以都係 A 啦。同 B 唔一樣，巴 B 啦。咁零咪關咯。第三欄咧就係10啦，10咧就係呢度2Z2、2Z3。咁2Z2、2Z3啦。咁跟住咧對翻啦，佢同 A 係唔一樣，所以巴 A，佢同 B 一樣，所以 B，咁零咪關咯。好啦，第四行啦，第四行咧就11，即係上邊兩個通啦，上邊兩個通即係2Z1、2Z，sorry，11下邊兩個通，即係2Z2、2Z4 2Z2、2Z4。咁跟住咧就係同 A 一樣，同 B 一樣，所以 A or B or VDD，因為佢係一。好啦。跟住都係一樣做法嘅啫。我哋睇2Z1啦，2Z1即係頭兩行啦，咁可以係 A 啦。B 一定唔會啦，因為有 B 有巴 B，所以唔使理啦。咁關，咁所以咧2Z1就等於 A 我關啦。好啦，第2Z2咧，2Z2睇呢兩行，咁有 A 有巴 A 又唔啱啦，B 就啱啦。咁呢個又關有 VDD 又唔能夠存在啦，咁所以咧2Z2只會睇 B 啫。2Z3啦，2Z3睇13嗰兩行啦，13嗰兩行咧，咁有 A 有巴 A 唔得啦，B 就得啦，咁兩個關都得啦，咁所以 B 何關啦。第四 2Z4睇第二、第四行啦，咁A 係 OK 啦，B 就唔 OK 啦，跟住呢度又唔 OK 啦，咁所以咧2Z4只會睇 A 咯。咁跟住其實就做完㗎啦咁大家就可以對翻啦。如果 A 係00嘅A、B 都係0嘅時候，咁咧就上邊導通，咁 function 咧咪會駁到呢邊或者駁到呢邊，即係都係等於0咯如此類推。咁呢個咧就係DPL 希望大家明白啦好。咁今次咧就主要係同大家講咗嗰啲 logic cell 因為即係普通嗰啲 logic 機嗰啲 logic 機大家要知道啦，特別嗰個咩 exclusive or exclusive law 咁就係數有單數一定係非單數一嗰啲你要知道啦。咁另外 DPL 嗰個原理啦咁即係點樣做啦條數，咁希望幫到大家啦